歡迎收睇兩個佬，每集15分鐘，帶俾你雙倍嘅創業、企業營運、社會角度，用15分鐘幫你行多步。我係 Kenneth， 我係 Alfred。好，今日咧嘅題目咧就係贏在起跑線啊！兩個佬 brainstorm。導演講嘅贏在起跑線係講緊大 B 細 B 幾時出世嗰隻起跑線啦，定係講話資源啊咩富二代啊嗰啲起跑線啊？資源講資源嗰個範疇好啊 ？OK 啊，好。作為一個二代啦，本人就唔富啦，首先就咁我就覺得其實咧，從我上一代咧，我就唔算係攞到好多資源嘅所謂資源。嗱，我諗資源有幾樣嘢啦，係咪先？最簡單就講錢啦，現實地講錢啦，係啊，人脈啦，係咪？咁呢個都係即係好多人迷思裏邊覺得上一代係會假設上一代有錢嘅話，上一代做生意佢會俾到你嘅咁樣。但係點解咧？我會覺得其實都唔係真係好有關係咧，某程度上少少咯，唔好話完全零。但係咧個問題就係呢啲所謂嘅資源咧，好多時你都要用自己能力去繼續營運落去嘅。你幻想其實好簡單，就係你上一代我介紹咗個 uncle 俾你識，好有社會名望嘅，好叻嘅，識好多人嘅。原來佢根本都覺得阿細侄你都唔係佢嗰個級數，佢真係會帶你出去威威咩？唔會噶嘛，佢會介紹佢身邊嘅人俾你識咩？唔會噶嘛。所以你就算你嘅上一代俾咗呢一個所謂嘅資源你，其實你只要你 present 唔到你自己喺嗰方面有足夠嘅能力嘅話，佢唔信你或者佢唔願意帶你，咁其實都係冇嘅喎，喺我角度。即係我哋而家講資源，可能錢同埋人物係最常講嘅兩樣嘢。係啊，但係而事實好現實都真嘅。你有錢就有人物，呢個世界係真係咁樣。嗰啲人黐埋嚟啫，係黐埋嚟啊嘛。好啦，咁你要諗一樣嘢，我成日都覺得你成日去諗你自己一開始嘅資源有幾多，你嗰個贏咧，其實唔係真係贏好多嘅啫。真就你可能有一啲 percent 嘅機會比人哋多，但係如果你真係成功，如果你真係一個成功嘅人，或者你真係做得好嘅話，根本上你就算冇嗰啲，你最終都會成功。有陣時令到我一種感覺係。有啲人覺得我因為冇資源而做咁樣嘅時候，係一種我自己因為我做得唔夠好，我做唔到成功，人哋就將呢樣嘢賴咗落去。我輸在起跑線上邊，輸在資源，輸在資源上邊。正如你啱啱所講，我哪怕你識得佢哋都好，呢樣嘢係唔得嘅，一樣拱唔到你上去。一樣係人哋都有一個 reputation 嘅，我唔可能為咗。真係除咗你老豆之外 ，which is 其實老豆有陣時都會都係啊，就係咁講啦。好多人都唔會去幫你夾硬推一樣係唔得嘅嘢上去，而影響自己嘅 credit。啱啊。咁你有嗰啲資源有咩用？你都係唔得嘅話，係啊，你得嘅係嗰度係有條捷徑，但係係咪冇嗰條捷徑你就行唔到啊？咁始終都係講緊你自己嘅能力。所以講到尾，贏在起跑線只不過係你可以有條捷徑，而唔係成功嘅元素。呢個就係我對呢句說話嘅一個睇法。同意啊。就再加埋就係好多，其實大部分都係普通正常人啦，普通人啦。就算呢份二代都好啦，其實都係好多都係即係中間嗰個級數，唔係真係都話幻想好似個個都李嘉誠嘅兩位公子咁有錢，唔係嘅。其實大部分人都唔係嘅，好多人都唔係想像嗰所謂咁有資源嘅。好啦，咁個重點就係其實就算你有冇，你爸俾唔俾到你都好。或者你上一代俾唔俾到你都好，某程度上你都要建立到你自己嘅嘢。即係嗱，而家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啦、方向啦。其實同埋我哋做生意做咁耐，我哋都接觸好多唔同嘅所謂商會啦、所謂嘅一啲慈善團體啦、唔同嘅人啦。我成日都教啲人，我話你唔想去商會，你咪去讀書咯，識同學咯，係咪啊？你咪唔好喺香港咯，喺外國喺內地咯，等等，即係你有好多方式去建立你要建立嘅嘢。咁問題就係，你會唔會去咁樣做先？係嘛？即係你唔好覺得哇，我上一代我冇嘢落嚟，我輸咗啦，就係因為我上一代冇嘢俾落嚟，所以我輸咯。即係呢句係好唔 fair 嘅某程度上。咁你又做過幾多嘢先？你定係淨咁坐喺度諗先？係嘛？我有個朋友咁都係一個幾有資源嘅二代嚟嘅。咁就佢咧係每一日佢去參加好多唔同嘅商會啦，
去好多參與唔同嘅好多公職啦，每日都有喺 Facebook 度洗版話俾人聽佢做緊啲乜嘢啦，等等。咁我身邊嘅朋友咧，好多都好唔中意嘅，即係當然唔中意，但係我哋自己個人感覺嘅啫，係咪？唔中意嘅覺得話你晒命咩？你 show off 咩？知啦，得啦，你叻啦，你有資源啦，所以你咪成功咯，所以你咪咩咯。咁我自己嘅回應咧就係 OK。人哋當然係有佢嘅上一代資源放落去啦，但係你不如大家調轉試下嗱，唔好諗，你真係試下，唔使講啲乜，唔好話去出席嗰啲咩會議嗰啲先，你不如淨係每日喺 Facebook 出個 post 啦，簡單影幾張相，寫幾隻字，日日 post，你都未必一定做得到，你都係覺得攰啦。再加埋就係你仲要去唔同嘅應酬喎，真係覺得係咁容易咁開心嘅，所有呢啲嘅人脈資源。某程度上係要用好多時間、心血、方式去建立翻嚟嘅嘢。咁呢樣嘢係唔係某一堆人或者某一啲人佢哋自己唯一佢哋可以掂得到嘅嘢咧？唔係，其實所有人都得。你只要你去唔去啫嘛。你去做，你願意嘅，你就一定係識到某啲人咯。最簡單講，讀書，同時增值自己，同時識到一班唔同嘅 network 嘅人。咁呢個最簡單、最正念啦，係咪先？即係有啲人唔中意去商會噶嘛，明白嘅，覺得商會裏邊好柴娃娃啊，好多偷呃拐騙喺裏邊啦。嗱，我唔評論，係嘛？咁但係讀書已經係最正常嘅嘢啦。咁有幾多人有做啊？但係唔做，跟住自己唔 work out 就話，我都冇資源，我都唔係贏在起跑線。咁我就覺得太過濫用呢句説話咯。我哋啱啱討論啦，資源其中一樣嘢係人物，因為呢個絕對係一個其中一個最大嘅資源啦。我突然間你喺度講嘅時候，我諗起一個人，阿霍公子，霍家嘅公子。佢三個公子啦，即係咁講啦。你會唔會有冇人拗佢係一個冇資源嘅人啊？冇可能啊！係咪佢乜嘢身份啊？係咪？你有冇留意下？其實佢有幾勤力去出席唔同嘅活動啊？你信唔信佢係話因為冇資源要去做啊？唔係，但係佢好努力去做。呢個係其實如果你有佢咁樣去努力嘅話，你都一樣可以建立到咁多嘅資源。當然有人會拗，冇人邀請我去，咪就好似你啱啱講咁，你去得嘅，你去唔去啊？嗱，講真啊，而家呢一個世代，而家呢個香港嘅商業環境。有幾多嘢你可以去啊？有幾多嘢你可以出席啊？免費嘅有免費嘅，要錢嘅有要錢，好傲天嘅商會有好傲天嘅商會，即係或者前線少少嘅婦女社獅子會嘅幾多呢啲咁樣嘅嘢？係啊，你願唔願意去？係啊，冇錯啊，係啊，你花幾多時間，願意花幾多心機去做啊？我真心話俾你聽樣嘢，攰㗎，我唔使講嗰啲人啊，我講我哋啊 ，OK。攰噶，我拍片都攰，係啦，其實做多嘢都攰。但係你係為咗個目的而去做呢一樣嘢，係而我哋冇怨過咯。我嗱100%夠膽對住鏡頭講噶，我哋兩個有嘅資源比起好多人都好少。係呢個絕對係可能我哋會比人多少少，有比人多，即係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啦。咁我哋都要繼續去追，我哋就繼續去努力，去令到自己嗰度。如果我今日同你講，我屋企俾我嘅資源係遠不及我自己人物上嘅資源，係遠不及我自己努力得翻嚟嘅。我講得出呢句說話，一定，而我覺得你都講得出呢句說話噶，一定係啊，好現實噶，就係我本身屋企係從事工程行業，其實我阿爸識落嘅都係一班做工程嘅叔伯兄弟，唔係嘅人啦，嘅朋友 uncle 啦，係咪？咁好現實地嘅就係佢就算介紹晒呢啲人俾我認識都好，其實有一個圈裏邊以外，其實有更大嘅商業世界，你係咁呢個圈你未必涉獵到嘅，係嘛？咁又好似你咁，你做紙巾，我如果淨係圍住圈，我唔會認識到你，係咪？咁同埋我會望到另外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好多人就係我去想認識嗰個資源，其實有冇人調翻轉嚟諗？喂，等個資源嚟認識我。喂，你想人哋係你嘅資源，其實你都要有能力成為人哋嘅資源㗎，啱啊嘛。係啊，咁其實就係個價值啫嘛。如果你唔係咁有能力，或者係唔係咁即係喜歡啦，而家好興講自己 E 人定 I 人㗎嘛，係咪？我係 I 人，我好內向嘅，我唔中意出去識人嘅。咁你係咪可以 present 你一個能力係佢嚟認識你啊？咁一樣係可以
吸到一班可以係好有能力或者好有資源嘅人翻嚟㗎。咁跟住你再諗嘅就係你同呢班人，你點樣可以做到資源共享先？你成日就淨係希望喺嗰啲資源裏邊攞資源翻嚟，但係你又冇嘗試過去諗，你俾到啲乜嘢佢哋？咁呢個關係其實點會 sustain 到嘅啫？就算俾你有，咪就係一開始嗰陣咯，係啦，之後第一個圈咯，係咯，係第一層咯，即係呢個係就好似一開始講嗰個 idea，你自己有冇價值先？你攞唔攞到俾人哋睇你自己嘅價值？你冇嘅話，你做幾多都係徒然。係，我諗唔好將呢個成為大家心裏邊成一個藉口。唔好誤會啊！我由第一句開始講，我承認資源或者起跑係令到我哋有啲捷徑嘅，係我承認嘅，我有受惠過嘅，你都唔可以唔承認，你一定有受惠過嘅。但係我更加唔願意承認嘅就係，我唔係淨係靠嗰條捷徑，而事實上我自己係行多咗好多。而我冇舉個例子，阿霍公子就係咁簡單一個好好嘅例子。我自問啊，我望住佢，我做唔到啊，我都未做到啊，我都想我可以做到，好難㗎。我同你每一個人都係得24個鐘，你擺喺邊啊？啱啊！你自己將你嘅圈子擺喺邊度啊？你有幾多時間係同啲朋友出去食飯、嘻嘻開心？我哋可能又花翻有幾多嘅時間係去建立自己嘅網絡上邊，或者去甚至乎呢樣嘢，我承認嘅。有陣時自己係要自己建立一啲自己嘅價值嚟令到人哋覺得你吸引。咁你有冇做呢一件事情啊？係啊，最唔市儈最簡單，你最中意嘅學習。學習就係建立咗你自己嘅價值出嚟。你有幾多？褪一步啦，哇！讀個 degree， 讀個 master， 讀個博士，哇，好攰喎。讀書啊，係啊，你睇書啊。你有幾多時間花喺度睇書？你睇書嘅時間當然睇 reels 多。咁喂，你呢啲你全部都做唔到嘅時候，你淨係掛條起跑線有咩用咧？咁就係唔睇我哋條 reels 就得啊！我冇意義嗰啲要睇少啲啦。我哋嗰啲有意義嘅。所以其實我覺得好多嘢都係即係個人自己願意嘅付出幾多咯。咁嗱，就住呢個問題，我最近我都有同我太太有一個好大嘅討論，因為好老實就係我哋即係有一個家庭，自己有小朋友，咁夜晚好多時都出咗去做好多唔同嘅應酬啦，即係朋友又好，商會又好，開會又好，返學又好，其實真係有好多。真係講句，一個禮拜7日，咁其實真係得7晚啫嘛。你叻晒都係咁，咁你每一晚最多就係約一個團體或者一個 group 嘅人出嚟。咁從太太嗰個討論就係，即係小朋友都大啦，咁要開始學習好多，即係我作為父母 involvement 要喺裏邊啦嚇，要幫手教啊，幫手 manage 啊咁樣。咁啲太太就會覺得哇，你一個禮拜你出去3晚4晚會唔會太多啊？咁你唯一就係同佢討論就係，好似剛剛咁樣講就係，其實有好多嘢我都真係要付出去建立翻嚟，我唔係出去吃喝玩樂，我出去係為咗 present 俾人聽我嘅價值係乜嘢？點解你係好應該同我合作？點解有我嘅加入係可以成個團隊再做多好多嘢？咁呢一方面嘅嘢，其實你唔付出時間，你做唔到。但係呢樣嘢都係嗰句，唔係我專利，即係每個人都必須要做。就算 even 你唔好話我哋做老闆，自己做生意。你自己係打份工嘅，一樣你都係需要做呢樣嘢。譬如我太太做 HR 嘅，有 IHRM，有大學裏邊嘅mentor-mentee program 等等。其實你為咗個行業，你付出咗幾多？其實好多人都係睇到噶嘛，係嘛？我哋成日講一樣嘢就係話，你人去到咁上下，人好驚嘅，人到中年之後咧就開始會驚俾人淘汰，俾公司淘汰。尤其是唔好話。打工做老闆啦，打工亦都係好驚啦。好啦，你俾人淘汰，點解你俾人淘汰？就係你個價值喺邊度啊嘛。好啦，如果你願意為咗個行業你付出，你去 build up 自己嘅 reputation，你自自然然就係你唔會擔心，因為好多人都會好願意揾你去幫手，去揾你做 consultation，會問你意見。咁你就係成為一個行業裏邊嘅專家。咁
你自己就係嗰個最大嘅資源嘅時候，你發揮緊嗰個資源，你哪怕啲人唔嚟揾你啫，所以根本唔係你自己嘅崗位係啲乜，你係老闆又好，你打工好，就算呢份你係學生都好，我而家同好多差唔多畢業嘅學生，我都係咁樣話俾佢聽，你要去接觸個社會，你要睇多啲。初入大學嘅，你搞學生會啊，我唔知而家香港仲即係有幾多大學學生會啦，有㗎係嘛？應該都有啩，唔知因為始終即係啲政治嘅內容啦。咁 anyway 就係你去做多啲唔同嘅範疇嘅工作。你話冇學生會，我咪幫個 department，幫 professor。其實你只要願意付出你自己工作或者你自己而家個餡裏邊以外嘅時間去再做多啲嘅嘢，其實每一個人都可以 build up 到佢自己嘅資源網絡。我想喺 cut 之前，我最近聽咗一句說話，好想作為今日呢個總結。好多人話機會係留俾準備好嘅人，點解咧？因為如果你唔準備好嘅話，你根本睇唔到嗰個係一個機會。都啱啊，冇錯啊。你哋即係呢一個就係唔該大家，如果你真係想做好自己嘅嘢嘅話，記住啊，諗一諗咯。係啊。今集我哋講到嚟呢度，如果你對我哋今集嘅 topic 有興趣，或者你有啲咩 topic 想我哋去講嘅話，歡迎喺留言嗰度話俾我哋知。記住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加入埋我哋創研社嘅線上學院，嗰度有更多嘅創業、管理等等嘅資訊分享。我哋下集再見，拜拜。